大家好，我係辛德莉莉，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見到個背景係咪好靚呢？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印度傳統嘅服裝嚟㗎。等我今日同大家介紹下啦。咁印度服裝咧，其實都有分日常生活啦、小節日啦，或者大節日係着啲乜嘢好嘅。其實印度唔同地方咧都有佢哋自己傳統嘅服裝嘅。例如我而家着緊呢件啦，呢件咧其實係一件叫做 Salwar Kameez。咁 Salwar Kameez 其實咧就係小節日啊，或者咧日常生活都會着嘅。咁呢啲衫咧其實就係一件長裙啦，下邊就會有條 legging 褲襯翻上面其中一隻色啦，咁可能會係綠色啊或者紅色，跟住就會加件披肩咯。但係而家潮流已經去到咧，啲人好中意就咁着一條長裙，跟住下面咧就加條黑色嘅 legging 褲，好似我咁樣啦。咁日常生活咧其實有好多印度嘅家庭主婦咧都會着呢啲衫嘅，就咁一件鬆身好薄嘅衫啦，跟住下面就加 legging 同埋都係包個披肩。咁呢啲其實我媽咪有時喺屋企都會着嘅。咁仲有兩種咧，就係呢兩種啦。咁呢兩種其實都係日常生活着啦，但係如果你去人哋屋企嘅時候，你想扮得靚啲咧，你就會着呢兩件啦。咁呢兩件你見到咧，其實係直落嘅，咁就會比較冇咁浮誇啦，同埋咧着都係會舒服好多嘅。咁呢件咧，你見到係用透紗布啦，因為印度都比較熱，所以我哋都係比較中意用啲薄身嘅布嘅。同埋咧，你見到佢個領咧都係 V 領，咁我哋印度人係比較中意 V 領啊或者 U 領多啲嘅，同埋有時都會加啲紐喺度，但係呢個就比較簡單啲，就冇紐啦。同埋咧，我哋係好中意鮮色啦，同埋我哋係好中意閃靈靈嘅，所以就會有時見到啲銀色或者金色嘅線咯。咁呢件咧就有個細 U 領喺前面，同埋大 U 領喺後面啦，同埋佢都會有啲唔同顏色嘅動物圖案，令到佢冇咁普通嘅。同埋咧，印度人咧多數呢啲衫咧，側邊都會有一個好大嘅開叉啦，咁你就會見到下面條 legging 褲咧，好似襯翻個顏色咁。咁呢 set 咧就係會襯翻綠色嘅 legging 褲嘅。唉，轉個圈我又換咗第二件衫啦。咁其實你哋見到呢件衫同頭先比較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啦，因為呢啲衫咧我哋係大節日或者真係有啲好大型嘅 event 先會着嘅。例如你去人哋婚禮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好多人咁樣着啦。咁呢件衫咧其實有幾個 highlight point 嘅。第一個咧就係你見到我哋印度人係好中意珠片同埋閃石啦，所以你會見到有好多珠片同閃石嘅。咁如果你見到呢啲衫，你就會知道大型嘅 event 先會咁樣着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個 A-line silhouette 啦。咁你見到 A-line 咧，其實而家都好興呢樣嘢啦，同埋咧係可以收到你條腰啦。但係因為我比較肥，所以收唔到。咁第三樣嘢咧就係個袖同埋咧個尾啦。咁你見到其實咧佢係都埋咗尾啦。第四樣嘢咧就係佢個 layer 啦。其實咧呢條裙同頭先比較咧係有兩個 layer 嘅。頭先嗰啲日常生活着嘅話咧就會得一個 layer 嘅啫，但係呢條咧都有兩個嘅。有啲佢真係結緊婚嘅新娘咧就會真係3、4個 layer，係好重嘅。呢條就係其中一件大型節日會着嘅 Salwar Kameez 啦。咁另一種服裝咧就叫做 Lehenga。咁呢種服裝咧其實大多數都係比較年輕嘅女仔會着啦，結咗婚嘅女人咧都係比較少着嘅。咁其實 Lehenga 咧就係一件 crop top 嘅上身啦，跟住咧就會加一條 A 字型嘅長裙嘅。咁有時咧都會露個肚腩仔出嚟嘅，跟住咧就會有一件好厚同埋好靚嘅披肩加埋上去，就係完成咗成個 look 啦。咁好多喺印度嘅人咧都好中意度身訂做嘅，可能佢哋會喺街邊見到一塊好靚嘅布咧，跟住就會叫人幫佢哋車。咁樣車嘅話咧，都要大約500至1000蚊啦，睇翻你自己想要嘅 design 啊，或者塊布有幾貴咯。我翻嚟啦，咁呢件咧其實就係我頭先所講嗰件衫啦，叫做 Lehenga。咁其實咧，你見到佢上身同下身個顏色就比較簡單啲啦，但係一加咗呢個披肩之後咧，成個 look 係好浮誇啦，好高貴啦，同埋咧係特別咗好多嘅。如果有時你覺得你自己肥啊，你都可以好似包到我咁樣嘅。除咗呢樣嘢之外咧，我哋啲披肩咧都係比較中意加唔同嘅 design 啦。例如呢個水滴 design 咧，我哋係特別中意嘅，所以你會喺印度好多裙咧都見到啲水滴 design 嘅。同埋咧，我哋印度人係覺得紅色或者綠色係 good luck 啦，所以咧好多時我哋啲印度衫都會有紅色同綠色呢兩隻顏色嘅。咁如果你睇下啲新娘嘅婚紗啦，好多時都係會用紅色或者綠色嚟做嘅。
我又翻嚟啦，咁其實呢個 design 咧就係比較 modern 啲，亦都係我今日介紹嘅最後一個款啦。咁呢個 design 咧其實就係俾啲唔想露肚啊或者唔想露手臂嘅女人嘅，因為佢呢件衫都比較保守啲啦，都係冇披肩啦或者冇其他嘅 design 嘅，但係呢件都有3個 layer 嘅。咁下面第一個 layer 咧，其實個作用咧就係令到你件衫會脹啲啦，好似有翻個公主嘅感覺嘅。咁上面呢件咧就係佢件主衫啦，咁你見到都有好多珠片仔啦，同埋咧我哋好中意用呢啲紐嘅，咁你都見到用咗好多唔同嘅金色嘅線條啦，令到佢係比較閃靈靈啲嘅。同埋咧呢件衫係開叉，咁你見到有個粉紅色咧係 match 翻上面有翻少少粉紅色嘅顏色嘅 mix and match 咁樣嘅，所以呢件咧我都比較特別中意啦，但係都係大節日先會着到咯。咁最後一種咧就叫做 sari 啦，呢種咧多數都係結咗婚之後嘅女人會着嘅。咁我媽咪就有一件我覺得超級靚啦，同埋咧如果你哋有睇我同容仔拍嗰條片咧，你都會見到佢有試着嘅。咁呢件就係一件上身啦，後面咧就係都有呢啲波波仔嘅，跟住咧下面咧就會有一塊好簡單嘅一條裙啦。但係其實咧呢條裙係完全見唔到嘅，因為咧你着完呢條裙同埋上身之後咧，你就會有塊好靚嘅布係咁包住你啦。咁呢啲裙咧其實都係會露到個肚啦，所以咧好多女人保守嘅話咧就會着啲長啲嘅上身啦，或者咧可能會包到好密實啦，所以好多時你乜都會見唔到嘅。咁我覺得呢件係特別靚嘅。咁你睇咁多件衫入邊咧，係得呢件係白色同埋黑色嘅，因為我哋印度人咧唔中意着呢種顏色嘅，着白色或者黑色咧係等於bad luck 啦，或者咧多數啲人都係喪禮嘅時候先會着白色同黑色嘅，所以係好少會見到咯。咁如果你着緊印度服裝咧，基本上所有印度女人都一定會有首飾嘅。對我哋嚟講，耳環啊、頸鏈啊、手鏈啊、手鐲啊呢啲嘢都係好重要啦。咁我最中意嘅咧就係手鐲啦，因為我哋印度人咧係會搜集好多唔同種類同埋好多唔同顏色嘅手鐲嘅。呢個盒其實我都儲咗大約10年度啦，入邊係有好多唔同顏色嘅手鐲啦，同埋咧都係睇翻你想襯咩顏色嘅。之前一開始咧啲手鐲都係比較簡單啦，好似呢個款咁係比較幼啊，同埋咧係得啲石仔嘅啫。但係咧去到而家咧已經有好多唔同款啦，可能會有啲係有啲設計啊，或者咧係好粗咁解嘅。咁例如我而家着緊呢件衫咧，有粉紅色啦、橙色啦同埋金色，咁我就會揀其中一隻顏色嘅手鐲咯。咁我就比較中意粗啲嘅，因為而家咧已經去到粗呢啲 design 咧係有好多唔同顏色嘅閃石啦，同埋咧都會有啲花款喺上面嘅。傳統上咧，之前結咗婚嘅女人咧係一定要戴手鐲嘅，就會戴啲紅色嘅手鐲。咁如果佢哋老公離咗世嘅時候咧，佢哋就唔可以再戴手鐲㗎啦。咁呢個只係一個傳統啦，而家已經有好多人都唔會跟住呢樣嘢啦。咁我最中意嘅幾種咧就係呢種啦，因為我覺得佢藍色個顏色好靚啦，同埋佢有啲掛住喺度嘅 decoration 咧，好似戴咗之後咧都幾得意咁嘅。咁你戴下咧就可以有啲嘢喺度晾喺度啦。咁仲有呢個我都覺得幾得意嘅，係比較簡單啦，同埋佢有好多唔同顏色，所以你着咩色嘅衫咧都可以襯到，係比較 minimalistic 啦，但係戴上去又幾靚嘅喎。頭先咧同大家介紹咗好多唔同嘅印度服裝啦，但係其實我有好多仲未介紹㗎。咁如果你哋着過啲印度服裝或者覺得邊條係特別靚嘅話咧，你哋都可以喺 comment 同我講聲㗎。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咦？你哋仲未走？走之前記住 comment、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下次再見，拜拜。